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就已經其實有半年，差唔多半年冇拍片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要返工啦。咁其實我做咩呢？我做廚房嘅。咁就真係好辛苦啦。返到嚟亦唔係話太想拍片，但係我係想做 YouTube 嘅，但係真係有時冇呢個時間去拍咯。咁今日點解我會出片呢？其實今日好特別嘅日子係愚人節啦。咁第二就係話亞視要執笠啦。咁其實我一出世亞視已經喺度噶啦，咁我唔係好大個嘅啫，我都係得21歲嘅啫。咁亞視你話係咪好好睇呢？我就真係唔覺得好好睇嘅，我覺得佢係浪費一個頻道資源嘅。咁點解咁講呢？你亞視成日播賽馬直擊，即係賽馬直擊，其實基本上就算會賭錢嘅人都唔會睇咯。佢哋手機基本上可以用，即係有程式可以知道馬會嗰個資訊咯，同埋收音機啊，基本上已經知道晒所有嘅嘢咯，唔需要報住亞視去睇咯。同埋佢一播呢一樣嘢係播好耐噶嘛，唔係播幾分鐘噶嘛，係播成日咁樣噶嘛。咁基本上你呢個頻道仲有冇生存價值呢？咁大家都諗到噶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話你亞視佢冇自己嘅節目，同埋佢係冇錢拍自己嘅節目。好簡單，唔好講話咩旅遊特輯啦，佢一定冇錢拍嘅啦。呢啲拍翻本地劇集，你有冇能力呢？冇能力，但係你一味死撐話要繼續去做呢一間電視台。咁如果你連拍劇集你都冇能力嘅時候，你點樣去維持呢間公司營運呢？你冇劇集就冇 sponsor 㗎啦，冇 sponsor 你點出糧俾啲員工啊？一樣嘅啫嘛。咁之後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啦，你冇錢出糧俾員工，你就唔好開依個電視台啦，就一早執咗佢啦。員工白白同你做幾個月嘢啊，你又冇糧出。員工唔係做義工㗎，佢哋都有屋企人㗎。佢哋唔使食飯啊！過年你又出唔到糧俾人哋，人哋真係人哋唔使拜年，人哋唔使食飯，屋企唔使養咁樣嘅。即係你亞視唔好咁撲街啦！你真係有時覺得你哋好撚撲街個電視台。即係你亞視你其實即係如果有良心嘅話咧，就應該早幾年執笠嘅。TVB 都係撲街，但係 TVB 撲街咧，佢起碼有自己嘅劇集，佢會做到啲嘢，即係有旅遊節目，佢又去到其他國家嘅，台慶又有嘅。咁你起碼有呢啲層次，你先去做個電視台。同埋你一冇質素嘅時候，其他電視台冇競爭，咁佢哋會唔會進步啊？其他嗰啲都唔會進步啦，因為你都冇競爭對手啊嘛，咁使乜進步啫？對住你個廢柴，基本上我用呢啲三流節目都可以打低你，咁我仲使乜進步啫？就係咁樣啫嘛。所以我覺得而家執笠係一個好嘅開始嚟嘅，對香港，因為大部分嘅香港市民其實已經都唔想有呢個電視台嘅存在㗎啦。你話佢係咪真係冇好節目呢？又唔係。佢以前係有一套尋找他鄉的故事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？我嗰時細細個，我好中意睇呢套嘢嘅，因為真係佢講好多唔同人、唔同嘅華人喺世界各地啊，佢哋經歷緊嘅嘢，例如喺捷克啊、喺俄羅斯嘅華人又會點樣嘅呢？咁樣即係我睇完佢個心同埋個腦會諗咗好多嘢咯，係咯，即係知道咗原來嗰度啲人係咁樣嘅，原來咁多嘢都係有啲唔順境啊，點樣心路歷程嗰啲嘢嘅。咁唔好彩啦，個監製定係唔知導演佢嗰個女人嚟嘅就死咗啦，咁就係咯，咁呢個都好可惜嘅。咁之後你話亞視有咩好節目，其實我都唔係冇嘅，仲有一套嘅就係我和僵屍有個約會，係啦，呢套都係好嘢嚟嘅。咁之後都冇噶啦。咁其實我就想發表咁多嘢啦。咁其實香港要繼續去進步，繼續維持有競爭力嘅話呢，一定要繼續保持多
多啲嘅電視台，唔同電視越多越好，係啦。因為越多嘅時候有競爭呢，你其他嘅電視台先會進步㗎。當你進步嘅時候呢，香港呢，佢嗰個即係電視節目嗰個娛樂性咧就會提高咗好多㗎啦。即係等於韓國點解突然間會起飛咧，就係咁樣啫嘛。你依間勁嘅話，我第二間拍一啲仲勁啲嘅，冚過你嗰間嘅時候，啲人睇你依間，咁之後依一間你拍得咁勁啦，咁人哋嗰間又再拍勁啲，咁其實而家你見到亞洲係多數睇韓國啲綜藝節目㗎嘛，《Running Man》係咪先？大家都有睇過㗎啦。K-pop 點解咁出名咁勁啊？韓國就大搞啫嘛，一路訓練一班人出嚟去做呢樣嘢啫嘛。咁所以香港唔係唔掂嘅，有信心同埋就有質素，有錢去投放就一定 OK 嘅啦。咁所以香港加油啦！咁我講嘅嘢係咁多啦。